翻嚟啦，做晒功課未啊？係咯，做咗。咁温咗書未啊？啊，做咗功課咪即係温咗書咯。兩樣嘢唔同㗎。你細心啲諗下，老師派功課俾我哋翻屋企做，為咩啊？咪就係温習咯。咁你咪真係有做功課先？你有飯食咩？做咗啦。好啊。知埋好咯。我點會呃你咧？我咁乖仔。冇打機啦，快啲温書啦！唔制。温書。咩嚟㗎？日本蜜瓜。哦。咁隻污糟嘅手，唔好再掂個黑蜜瓜啊！快啲攞把刀出嚟。得啊，要等大家翻晒先，我一齊食㗎。你咁密質㗎？呢啲唔係留翻俾佢咪得咯？有冇常識㗎？有得食先嗌我啦。又瞓。唔係瞓，係打機。出嚟食生果啦！放開你隻手，等陣先，放埋隻腳。唉，廿幾時食得啊？等陣佢哋嚟先啦。出嚟啊！使唔使咁心急啊，咪係咯。我要你哋好快咁樣走出嚟啊！你哋慢慢行出嚟點上啊？唔鋸嘅咪返房。好啊，開始啦。有乜嘢啊？知唔知食黑蜜瓜有步驟？首先你要入去碌叉，然之後攞埋俾我哋，然之後我哋食完分一啖俾你。冇講咁多嘢，即刻去做。做啦！叉啦！哦，該喎。咁埋我食過。係啊。等我走去廁所。唔好偷食啊！喐你哋。好豬啊！算啦，我冇食，我冇得食，你都要食，咁先我做宗旨。咩啊？家姐，過嚟啊！過嚟。又做乜嘢啊？你係搞緊啲乜嘢嚟啊？搞緊啲咩噃？頭先喺窗口度飛咗沓紙巾入嚟，點知咧突然間散開咗，跟住咧啲紙巾係咁揈下揈下揈下，咁我諗住新聞拎咗佢出嚟啦，個牌子又一樣嘅，咁我諗住慳翻嚿，跟住唔知喐唔到喎，跟住嗰啲紙巾係一齊收收下，揈嚟揈去喎，你話
跟住無啦啦上面跌咗個鐵紙落嚟啊！係呢個世界係咁㗎啦，有 UFO 你信唔信啊？信啊！信緊就啱啦。咁係啦，又整咗成地都係啦，係咪？咁點啦？唔通我執啊？係啊，得。你幫你執咗佢啦。家姐搞掂咗，將我妹同阿哥。喂，請問係咪李露薇小姐啊？係，我哋呢度係戲曲觀望中心。咁呢，我哋就出咗一隻新產品遊戲嚟嘅，就係考 online。咁你就依家經常發現你喺上面講粗俗語言以及粗口。大鑊啦！邊啊？考 online 咯，好煩㗎，唔使理我㗎啦，係咁啦。過嚟啊！咩啊？過嚟啦！做咩啊？係咪？點啊，細佬？有咩嘢益我啊？頭先你話破解咗個毒鎖死真網站啊！即係最近冇人破解到嘅喎。你話嗰個？係啊，嗰個咯。真係？係，首先你入到去咧，有一條白色嘢俾你打嘢㗎嘛，你打 FUCK 呢4個字，每呢4個字加個加打50字。唔好意思，FUCK 點算？咪即係 FUCK 係喎。跟住入到去咧，撳，然之後佢話咧18禁咩死英文唔知乜啦，總之18禁啦，你撳不是，咁是嘅話昆你嘅。你冇呃我喎，有英文同中文喎。你係邊個先啊？咩啊？你一開到去寫住18禁全部都英文嚟㗎，總之英文中文都一樣啦。有個是同不是，你嘅撳不是是係昆你嘅，你就會全部。我無碼無格仔，16歲加油，靚模啊！咪住，有冇我最中意嘅卡通片啊？梗係有啦，傻仔 yes。好，係啦，出去先。咪我做兄弟益你啊！好啦，拜拜。做咩你喺呢個時候出現啊？你知唔知我牙痛啊？你憑咩呢個時候出現啊？你蜜瓜咋？我有幾多地位啊？你冇啊！變錯錯，你莫忘茅山師傅啲惡作，冇辦法唔出。你做咩屙尿啊？我點食你啊？冇辦法，我唯有俾其他人處置。你點解會喺度出現㗎？你嘅出現又令我太〜我唔飲你。咦，咁早整蜜瓜汁啊？琴日個蜜瓜好唔好飲啊？幾好啊！做咩？好驚啊！係啊。琴日個蜜瓜咩話？Oh shit！Oh no！哇！真係啊！救命啊！我要洗胃。我飲翻自己。